係，姐姐你好，Hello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有啦，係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28歲啊，28歲，你結咗婚未㗎？未啊？未，好啊。姐姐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啊？喺哥倫洞嗰度咯，九龍塘，係啊，喺嗰度照顧幾多人啊？照顧4個人啊，2個小朋友同先生弟弟，哦，兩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9歲同11歲啊，9歲、11歲，好啊。咁再之前咧喺邊度做啊？喺沙田沙田，喺嗰度又照顧幾多人啊？照顧4個人啊，又係4個人，係啊，又係先生太係太。啊，先生弟弟2個小朋友咯，哦，小朋友幾多歲啊？9歲同11歲啊，哦，又係9歲同11歲啊，咁啱啊！好，姐姐你識唔識煮飯啊？食你識煮咩餸啊？蒸魚、蒸米花，係酒菜係同埋炒飯識唔識啊？都識，係啊，識唔識煲湯啊？食啊。啊，咁叻啊！好啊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拜拜。